Hello，大家好，我係 Joy Home 嘅 DY Dennis。咁繼續好開心咧，可以喺 Joy Home Channel 咧同大家分享關於物業呢個主題啦。咁我哋上一集咧就好感恩大家好多client 同埋朋友都好支持。雖然係用一個比較即係樸實啲，可能悶少少嘅方法咧，同大家分享一啲 data 啦、一啲 facts 啦、一啲分析。咁但係似乎大家都其實幾有興趣咧，去聽下一啲樸實少少嘅 style。咁經過上次嘅分享關於 Milton Keynes 啦，咁今日咧就想繼續同大家分享下啊即係 Berkeley 呢個即係喺 Milton Keynes Eastbrook 呢個盤，究竟即係有啲乜嘢即係好嘅地方同埋值得留意嘅 plot，大家可以去揀嘅咧。咁當然我哋 Joy Home 咧就唔單單淨係做新樓啦，我哋又做舊樓啦，亦做物業管理啦，同埋 construction extension 裝修等等。咁但係始終 Berkeley 依次用咁嘅形式，我成日用一個旗艦嘅形式，4600間 house 嘅形式，高調進駐 Milton Keynes 咧，一定係有佢嘅策略同埋原因，同埋佢嘅軌跡嘅嚇。咁希望同大家分享多少少，以至都係一個有趣嘅主題得嚟咧。如果有啲人真係有興趣想去買，而又想用一個即係有 discount 嘅價錢、優惠嘅價錢去揀你合適嘅 plot 咧，希望即係呢個 episode 咧可以幫到大家。咁好多謝大家近排嘅即係同事一定要我講係啊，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咧就我哋喺 Facebook 咧，近排就都因為同Berkeley 啦，同埋陶生啦，陶傑先生咧有個 crossover，大家都一齊嚟唱好唱旺 Milton Keynes 啦，亦都有好多交流啦，彼此嘅訪問啦，啊、互相嘅過招啦，等等等等，咁都好好玩嘅。咁咧好多謝大家支持喺即係我哋出咗第一集。即係 Joy Home UK 特約嘅第一集，陶傑在 MK 人在江湖咧，相當嘅即係帶俾人好多好嘅回憶啦。因為有啲人好似我咁年輕嘅，都或者有翻即係咁上一年紀都睇過10年前嘅細説名城啦。咁而家好似又即係睇多次咁樣，咁大家都好回味。咁有第二、第三集嘅，咁希望大家繼續多多支持，而且咧就唔好淨係like follow陶生個 Facebook 都 follow 同埋支持下我哋 Facebook 咁樣。咁其實係好開心嘅，因為即係 Berkeley 咁樣進駐已經係即係依個界別嚟講都係一個歷史性嘅即係嘅進程嚟嘅。我自己覺得咁我自己對物業咁嘅興趣咧，有時睇到都係好 exciting 嘅咁當然唔係就間間都抵買，即係每個 plot 都好啦咁所以今日咧就特登就想同大家分享，究竟有咩 plot 咧係值得大家去揀同埋留意多啲嘅。咁唔代表一定我講嘅就適合你啦，但係我係從即係幾個角度去即係去諗究竟即係 yield 或者係回報將來價值嘅有邊啲 plot 咧？如果係我自己真係要進場嘅話，which 其實我都係有啦。咁就係最適合大家咧。咁依個 tools 咧係Berkeley 即係 share 俾我用啦，我覺得幾好用嘅，就 interactive 嘅佢哋叫 interactive tool 啦。咁佢裏邊有好多嘢，咁但係我淨係唔同大家玩咁多啦。咁但係俾大家睇下 site plan 先。咁 site plan 咧，佢簡單嚟講咧，就係即係佢4600間啦，而家做緊 Phase 1A，咁其實就係依扎咁有啲係2026年就成交嘅，有啲就2027，咁依扎係偏係2027、2028，依扎就2026年就起好噶啦。咁佢對住所謂嘅即係佢哋嘅湖景啦，或者水嘅景色啦，咁相當之靚仔嘅咁當然係前一排先睇到，所以如果你去策略性，你又好想買湖景嘅樓，即係好中意睇到即係靚仔嘅水嘅，咁水嘅元素嘅，咁其實你就揀第一排咯。咁但係已經買咗好多啦，所以咧即係好多客
我哋幫佢揀咗一啲即係心儀嘅。咁而家其實剩翻嘅咧就唔係太多，所以趕快。而家其實我係要完成使命，即係話講埋最後依次咧，就係將一啲 plot 好嘅 plot 介紹俾大家。嗱，咁呢個係兩房啦。嗱，兩房咧其實賣晒㗎啦，咁就係得翻26同23。咁26咧，嗱好簡單啫，個屋型好靚嘅嚇。咁我而家賣緊387K啦。咁啊，Berkeley 係好有心思嘅去起樓，即係第一佢俾好多嘢啦，即係唔同一般嘅 developer，可能你買咗係清水樓，跟住加地氈又要加錢，加木又要加錢，加嗰個又加錢，瓷磚又加錢。咁其實佢包晒嘅所有嘢，而且係高 good quality Bosch 電器。最難能可貴咧就係佢嘅 ground floor 係已經包咗全屋地熱嘅，咁呢個係勁嘅。咁啊，同埋加上你有保養啊嘛，咁啊好值得嘅一件事。咁佢而且佢用 heat-pump system 啦，咁啊就比較 efficient 啲啦，去即係推全屋嘅暖氣系統嘅時候，咁成件事係 smart 嘅嚇。咁我覺得好值得去欣賞同埋鼓勵啦。佢係好開揚嘅一個即係 floor plan 啦。咁佢所以 Berkeley 係有心思嘅。佢陽光佢好注重陽光嘅即係入屋位嘅。所以佢一入門口咧，其實就已經即係可以睇通睇透，好開放㗎。即係依個即係一路睇到尾咁就係可以，即係一路睇到去 French door，跟住入 garden 咯。咁呢個係佢難能可貴嘅地方嚟。咁佢另外一個特色係跟住你睇 three bed、four bed、five bed 咧就更加清楚。佢啲 bedroom 唔 matching 嘅，即係唔會係兩房其實係1.5咁樣啦，即係兩間都係大嘅 double，three bed 都係嘅，即係佢係即係全部都係唔係2.5，佢真係3間房咁樣。咁依間就屋型好正啦，係兩房兩廁，仲有個 club room，所以你可以話兩房3廁啦，嚴格嚟講嚇。咁所以就相當容易租出去嘅一個物業。咁你話而家300即係有啲貴嘅，但係佢就湖景咯。所以如果你係想抱住，因為對住湖，其實即係英國人有時係咁，你對住湖就租得貴啲，真係好得意嘅。咁人租金回報啊，嗰樣嘢咧，咁係獨特嘅。咁啊，所以係即係如果折完之後，其實都 OK 嘅嚇。63咧就2027年先成交嘅，所以如果你唔趕又唔一定湖景，純追腰嘅話咧，63 OK 嘅。63幾好嘅，其實371折完其實都即係350到係嘛，咁都好抵嘅，即係同比。咁以新樓仲要係 Berkeley 仲要 house 仲要 floor heating 啊等等等等個 quality 嘅性價比係高嘅嚇。咁佢你見到咧，佢就唔喺個湖嗰邊啊。頭先26直情喺依度嚟嘅嚇。咁咧佢睇住即係個側邊咧睇到個湖嚇。咁呢啲越有晒泊車位啊，前後園噶啦。咁當然兩房就冇 garage 嘅。咁咧就有個特別資訊可以同大家講下嘅，即係全個西咧有2間 coach house 嘅獨立嘅 coach house，有一間咧就係連住啲 apartment 嘅，就盡量唔好揀啦個。咁 coach house 咧，其實如果你識玩咧，即係如果你唔識就唔好理啦嚇。就係如果你識玩做 as a investor 咧，其實個腰係高嘅嚇。咁全個西咧得35同埋134啫，35咧。就係即係經小弟咧就搞掂咗噶啦。咁因為係全個西第一個，因為我知道一定係最好嘅，所以我已經叫定啲客報住呢個，即刻就搶咗噶啦。咁134咧就我都 hold 住咗嘅。咁所以如果你好有興趣嘅話咧，我可以嘗試幫你 release 嘅。咁但係即係 coach house 其實就追求腰咯，自住都好舒服㗎其實。咁佢係獨立嘅 coach house。即係如果你知道後邊有個停車位咧，條樓梯上去，上面好似個 apartment 咁啊，但係佢係 house，咁 management fee 都係好平嘅。咁呢啲咧就你買價平，出去租金又唔低嘅，咁所以咧就好值得玩咯。都大價 size，兩房兩廁一應俱全嘅，有埋車位，有改車位啦咁35喺度咧，睇到啱啱睇到湖景添，所以最正啦。咁134都 OK 嘅。咁啊喺呢度，咁佢獨立 coach house 就有啲 coach house 你知道佢唔係獨立嘅，佢連埋其他。咁所以呢兩個 coach house 咧就難能可貴嘅，識玩嘅咧就揀啦嚇。所以如果兩房咧就26、63，如果你想試 coach house 134。
跟住三房啦，嗱三房咧有好都即係賣咗好多啦。咁其實我最中意咧就67，不過咧我今日開咪嘅時候已經賣咗啦。咁所以咧第二咧就識揀，記住揀14。嗱，記住咧 plot number 就唔係門牌，所以唔係門牌，唔係14號嘅。咁而家做緊462嘅，點解我話佢好抵咧？嗱，佢差唔多成千尺，佢成千尺得嚟咧，佢嘅即係4平八穩係正嘅。咁佢又係即係右邊入邊嘅 club room 上面有兩個廁所啦。咁你見到佢 living dining 咧係開揚嘅，係舒服嘅。咁另外咧就好多 storage 嘅空間。佢最正係咩咧？全個西得兩間嘅啫，就係14、15、15賣咗啦，得翻一間啦。而家就係 semi detached 嘅，但係佢賣緊仍然係 end 嘅價嚟嘅啫。咁所以你用呢個價錢咧買呢個 plot，仲要有車房。第時你真係想即係話升值，你咪convert 個garage 咯，係嘛？咁亦都有升值空間同潛力。咁位置唔錯㗎。佢喺呢度即係都近一啲，即係依邊係一定係一望無際啊，左邊再過啲就已經 country park 啦，所以咧就相當之好嘅一個即係 location 啦。咁 plot 14，咁你如果你話想平入玩下 yield 嘅咧，就 plot 9。plot 9都好嘅，plot 9都係26年成交嘅咁435啫，全場最平噶啦，即係如果你叫平均尺價咧就最抵噶啦咁9號都係好即係正常即係嘅 plot 咯。咁佢435得嚟咧，佢係即係 mid terrace 啦咁但係佢都有晒停車位。咁8號其實就 end 咧就抵啲嘅，但係已經賣晒包售，已經出咗，咁得翻9號咁喺中間。咁當然佢平少少435，咁 end 係440嘅，我記得咁折完之後咧，其實9號如果 as a yield 三房都係可以接受嘅。咁暫時三房咧，我介紹咁樣。如果你搶啊，搶14號啦，睇下邊個搶到，係正嘅咁四房咧，四房就得意啦。嗱，四房都係玩啲。咁如果我介紹咧，首先就係2同4啦。咁2號同4號咧個好處係咩咧？佢 4bed detached 咧700K 折完咧都抵嘅。咁咧就睇住咧嗰個湖景嘅2號同4號。咁 plot 2係4號門牌，plot 4咧係6號門牌。咁其實可能 plot 4 maybe better，即係因為6號門牌會好啲。咁其實佢積好好嘅，即係呢個 The Pine 啦。咁佢入嚟門口咧，佢個 dining family 即係佢dining family room 同埋 kitchen 係好開揚 open 嘅。咁有個 island 喺度啦，咁好多人夢寐以求啦，開放式，相當靚嘅個嗱，你見到佢陽光又有啲 bay window 做得好足嘅。咁有晒都係ground floor heating 啦，同埋咧Berkeley 係送晒 Bosch 嘅電器嘅。咁如果係4房或者5房咧，佢就仲 generous 啊！佢係已經自動將廚房咧已經 upgrade 咗噶啦，就係set 嘅 worktop 嚟嘅。咁相當好，有晒 utility 嗰啲嘢咯。咁其實變咗係喺700K，但你節完仲要對住湖景 4bed detached 咧，有埋 garage 1600尺花園大咁即係其實仲係 Berkeley 呢個 brand 唔係清水樓。咁其實咧係個性價比，其實你諗一諗都係好抵嘅。plot 4同2正對住湖，真係會個保值同埋升值會好好多。Walnut 咧幾得意嘅，Walnut 咧就好多人爭嘅一個屋型嚟，可以俾大家睇下。因為佢係開左右開弓，我叫做左右開邊嘅設計嚟嘅，所以間屋係闊啦，同埋咧佢樓梯係中間入，咁有好多人中意咁樣，因為上到去就分兩邊去入房嘅，同埋佢有個 study。咁 Berkeley 就好好啊，佢啲 study 唔係，因為你知道有啲即係啲 developer 咧，其實佢嘅 study 係冇窗門或者就真係夾硬間個 study 出嚟。咁你見到佢嘅 size 係做得足嘅，真係其實係做到個房，而且咧係有窗嘅。咁呢個我覺得佢係難能可貴嘅。咁佢 living 好獨立啦，佢要出到花園。咁 dining 呢邊亦都係出到花園咁但係個廚房設計好明顯就同頭先我唔同啦，你見到。但係其實佢都係好開揚嘅咁都係 upgrade 晒做 set 噶啦咁佢4個房咧都係好均稱啦。即係 Berkeley 就係好得意，佢無論3房好4房好，佢都盡量做到啲 bedroom 咧係
即係好均真，而唔係即係有啲咧間咧係即係細到你都唔知用嚟做咩好。咁啊廁所啊，即係佢3次啦，2個 ensuite 嘅嚇。咁有啲人就好中意，唔知點解呢個職好受歡迎。我一起已經賣晒，其實17之前已經俾人 reserve 咗噶啦，就出翻嚟啫。我係特別中意86嘅，86係好嘢嚟嘅，因為86佢個位置咧係好好嘅，但係86已經賣咗啦嚇。咁啊恭喜晒啦嚇。咁咧86對面咧89同一個屋型嚟嘅。咁咧都係喺個位嘅86喺度，89喺度。如果你你見好靚嘅間屋，如果你係好有興趣嘅，我可以嘗試咧去幫你 release 嘅。好，咁如果4房嘅咧就喺呢度啦，所以你揀咧就2號、4號最好啦。Plot 2 and 4 Lakeview House 4-bed detached。咁咧另外89號我嘗試幫你 release。如果你想揀 Warner 今年成交嘅就係17號 Plot 17。就 Warner。其他咧其實有好多嘢玩嘅，咁但係今日未必講到。譬如呢個 Polar 775咧，係一間 4-bed 啦，佢唔平啊，咁但係佢3層嘅，但係好容易改做 5-bed 嘅。所以如果你係想用平少少嘅價錢買個 5-bed 咧，其實 Polar 都係一個可以諗嘅一個屋型啦，好特別嘅咁另外可以講一間33號底嘅594咁咧而家咧594咧。佢都係有 discount 啦咁你見到佢尺數差唔多成1500尺㗎。咁 Damson 咧，其實佢咧係一個2層半嘅屋，其實即係3層啦，但係發展商叫佢2層半係有原因嘅。咁一般嘅3層咧，第3層咧，如果因為我哋公司做埋 construction 即係 renovation extension 嗰啲，我哋會大概明白。佢第3層通常好多時候做 loft conversion 一條樓梯要就咧，會起到比較斜同埋高同埋多級嘅。咁佢呢個所謂2層半，當然都唔係半層，但係佢而且確咧上3樓嗰時咧就冇咁辛苦咁就叫做好過真係完全3層 即係 three stories 嘅樓。咁同埋佢係平啊嘛，594 1500尺。有車房喎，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想 4-bed 有多人住，又唔係咁介意 townhouse 嘅設計，但係佢 detach 嚟嘅，咁都係值得去諗Dawson 咯，係33號底嘅，係啦，咁你見到佢即係上到一層咧就係2房，跟住有2個廁所，一個係套廁，一個係family bathroom 啦。再上去咧就係一間好大嘅3房，細啲嘅4房，咁都係有個廁所嘅。咁所以呢啲室內空間好足噶啦。咁所以如果你係室內空間想買個 4-bed，又想 Berkeley，又要有車房，咁其實即係33號都係即係值得去諗嘅一個選擇嚟嘅。咁最後到5房啦，嗱5房冇乜得揀嘅啫。嗱5房咧就揀31號啦44號都 OK 嘅，但係咧44號就得一個車房。咁31號咧 31咧就係 double garage 嚟嘅。咁如果你 as a 5-bed detached in a Berkeley development 咧，我覺得你就揀即係佢成1800尺嘅，差唔多好大，叫 Redwood 佢個屋型。咁其實好靚仔啦，咁佢係 double garage 嘅依間。咁就你見到都係用翻 bay window 嘅設計啦，我自己好中意。佢啲陽光啲窗門真係做到好足嘅咁就一個 5-bed，咁佢 study 都好大嘅，你見到啲房咧相當均稱嘅即係4個 double，跟住有一間即係 bedroom 5先係即係 single 啦。咁亦都有樓上有3個廁所2個 ensuite 1個 bathroom。咁所以即係 Berkeley 嘅5房 detached 物業其實喺全英國都係冇乜嘅。咁可能即係如果你買到，可能係全英國得可能十隻數字10隻手指數得出可能咁你係其中一間。咁同埋依間都近啲湖景嘅，同埋佢呢個角落頭位咧都係受歡迎，同埋佢個 garden 咧係比較即係好用，即係因為喺角落頭嘅 corner 啊嘛，咁即係都會係好 generous 嘅 garden 咯。咁呢個31咧的而且確係值得選擇，而且得翻一間啫。44就 single garage 咯咁我自己覺得，如果你可以到 5-bed detached 咧，其實咧就揀 double garage 咧比較即係值得啲。好，咁咧揀 plot 咧我就講完啦。咁咧就算係完成呢個階段 Berkeley Milton Keynes Eastbrook 我嘅使命。咁咧就係將一啲最好嘅 plot 亦都幫到好多客咧攞到一個實質嘅 discount 啦。再加埋 Berkeley 淨係俾我哋一啲特別嘅即係優惠啦，律師費嘅優惠啦。
咁講真，呢個 project 呢個 partnership 係呢個 crossover 係好 exciting 好好玩嘅，即係同 Berkeley 合作啦，同陶生一齊合作啦，去唱旺 Milton Keynes。我估我想同大家分析或者分享嘅，除咗頭先我介紹嗰啲 plot 係幫到大家咧，更加重要係我哋睇到宏觀嚟講，究竟 Berkeley 做緊乜嘢？咁當然呢個係我嘅猜測啦。咁如果你睇 Berkeley 咧，其實我覺得有兩點係值得去思考嘅。第一點咧就係話 Berkeley 呢啲咁有名望、咁有即係 branding、咁有 reputation 嘅 development group 咧，佢嚟到 Milton Keynes 仲要係以4600間，而且大部分都係 house 嘅姿態殺入 Milton Keynes 咧，一定有佢原本嘅 strategy 同埋有佢長遠嗰個tactics 喺度嘅。我自己覺得第一點咧就係話，如果你計個 population 4600間30年嘅一個項目咧，其實佢諗緊嘅係逐步，可能唔使5年10年咧，佢已經夠形成咗一個 town。咁佢就係 it will be a new town in the right in the middle of Milton Keynes and Bedford，which is Bedford means 又係rapid growth with 嗰個 Universal Studio。Milton Keynes 一路係咁上好多新嘢嘅，包括鐵路啊、大學啊等等，好勁。咁就會其實佢就係一個 new town in the middle，而且佢係一個 posh，即係佢係 good quality town，而唔係。所以你見到依點係好值得分享嘅。好多 developer 咧去買個地啦，跟住可能係分俾好多唔同 developer 一齊起。但係依4600間喺依個地係淨係俾 Berkeley 自己一手一腳去打造。加埋咧，佢又會有，佢唔係淨係起樓嘅喎，佢咧真係會批一塊大地嚟起 country park 啦，起一個 retail 嘅 centre 啦，有晒醫院啊，有晒 GP 啊，有3間小學、1間中學嘅配套。所以你見到咧，我覺得第一樣值得大家自己諗嘅就係其實佢唔單單就係喺度起樓，呢個係我好 appreciate。佢係打造一個 new town in the middle of Milton Keynes and Universal Studio。第二咧就係我唔知會唔會估錯啊，但係可能係大家好熟悉，好似 MTR，好似即係好似地鐵集團嘅招數，即係地鐵集團咧唔單即係港鐵係嘛，叫做港鐵咧唔單單咧係淨係公共 public transportation 係咪？佢哋係其實係一個地產發展商。咁其實我可能係 Berkeley 想做同一樣嘢，就係你都見到佢，而且都係佢哋慣常嘅 tactic 嚟嘅，即係話起完之後咧，佢會喺附近咧，唔單單淨係注重起完樓賣完樓，佢會將啲樓咧係谷升值嘅。通常第一個辦法咧，而且特別係 Milton Keynes 啱用嘅就係谷個中學，因為 Milton Keynes 嘅 outstanding 嘅小學咧其實好多，亦都唔難去變做 outstanding。但係中學咧，Milton Keynes 附近有 grammar school，但係咧 state school 嚟講咧，佢嘅中學即係唔係話太 outstanding 嘅。咁變咗咧，我估第時 Berkeley 嘅策略咧，好明顯就係會谷個學校，以至你谷晒佢成個發展，即係成個 development sites，即係依塊地嘅樓價。咁呢個係我自己覺得佢嚟緊會行使嘅一樣。所以我估佢嘅 strategy 係 new town，and then 咧就係會用個 schools 同埋啲 infrastructure 咧去谷呢個development。咁我自己都好睇好啦，所以都希望呢兩集或者呢一輪 Joy Home 嘅 crossover 嘅 projects 能夠成為大家嘅祝福，即係幫到大家去咧揀一啲自己心儀嘅物業或者嘅投資組合嘅一啲配置，好嘛？咁多謝大家，希望大家咧繼續去 follow 我哋，去支持我哋，去下我哋 Facebook 咧，去 like 下我哋，咁咧就同時都受鼓舞啲。好，咁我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 ，thank you，拜拜。